明珠都會究竟幾時開賣？老闆交易唔到啊，點賣啊？你估發展商唔想賣咩？恨不得即刻叭叭聲咁買啦！明珠都會嘅前世今生，全澳門人都知噶啦，唔使我多解釋啦。個遊戲規則就係當年買海一居樓花嗰班業主捨棄唔要嗰啲單位啦，交翻俾都更公司，佢先至有權再將佢賣翻出去 ，you know？ 咁房商暫時目前為止佢係冇權賣俾任何人噶。咁你要諗下喎，大概10幾年前咁嗰啲樓花咧就係自由轉讓嘅，可能轉咗有啲有少則係幾手啦，咁多就10幾20手噶啦。可能由2000零蚊一尺、3000零蚊一尺，再轉咗咁多手嘅情況下，咁嗰陣時個底價究竟係幾多錢一尺？有數得計啊！聽路邊社消息講，好似話最平嗰堆貨嘅老闆炒下都變到4000幾蚊一尺入市，咁你有數得計啦。已經手揸咗10幾年，今日佢唔可以俾你轉名啊嘛，你係陳大文，你入嗰個都係陳大文嘅，唔可以變陳大文個仔都唔得。必須佢去同都更公司買咗呢件嘢，唔好理佢一次性付款定係借貸，佢買咗啦，佢轉咗係佢個名啦，嗰個陳大文先有權買俾你啊。咁佢計埋啲 click click 手續費，佢做乜留4000零蚊一尺買翻俾你㗎？佢點都要孖翻㗎，起碼都6、7千蚊一尺啦。咁6、7千蚊一尺嘅你，又會唔會考慮明珠都會咧？呢度好啊，6、7千蚊一尺梗係有接啦。加下個市有幾低唔係唔使我多講啦。海上居最新嘅成個東方明珠區6000零蚊一尺就有得交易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嗰啲君匯君悅灣啊、海天居、海明居，有啲大嘅單位去到4、5千蚊都有一尺嗱。咁嘅時候，你叫嗰堆業主應該點做咧？佢應該賣定唔賣咧？仲要唔要件貨咧？就係連佢自己都唔知，因為佢會喺度諗：我竟然有個額，死都要壓住雞頭先。市道好嘅時候，我咪有錢賺咯。依家市道差啫嘛，唔擔保下一年或者明年再出年，突然間變翻好，佢有咪有少少錢賺咯？老友，佢等都等咗10幾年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覺得佢仲會唔會送翻件貨俾都間公司咧？好難咯，被逼都等咗咁耐啦，嗰1、2年唔介意就等埋佢啦，係咪先？單車有可能變摩托咧，係咪先？咁佢就自然揾各種方法，唔肯俾翻件貨俾都更公司，咁都更公司咪喐唔到件貨咯。大家都行緊法律啦，就揾各種嘅理由喺度拖到無了期咯。反正就係複雜到阿媽都唔認得就係啦。又簽唔到，咁借問聲點賣咧？發展商又吹佢唔漲，業主們又拉佢唔長，就大家又鬥拖就係啦。咁有啲人就話咯，唔係喎，見到市場有得放嗰啲2房3房嗰啲喎，係啊。嗰啲都係交易唔到㗎，咁我係點樣交易咧？雙方協議嗱，有啲咧就係我俾晒錢你俾我入去住先；一唔係咧就我俾幾多錢你，跟住你又俾我入去住先，我交翻租俾你先，如此類推，雙方協議自由協定啊，冇任何法律保障㗎嚇，只要雙方你情我願，你中意點協定都得㗎，你中意就得㗎啦，你中意點玩嗰個 party 都冇問題㗎。咁出咗事嘅時候邊個保障？冇㗎，因為冇任何法律去保障㗎，呢啲全部都係講個信字㗎咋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一定要符合法規行呢啲法律啦嘅話，咁你就唔好買啦。嗱，呢個世界上冇有李嘉誠咁有錢，又擁有一個黃嘉怡咁嘅樣俾你噶嘛，係咪先？有嘅情況下會係咩咧？可能世界末日嘅時候咯。咁你就只能兩者揀一者，風險呢家嘅嘢，咁你又自己閣下自理啦，係咪先？你又要貪平，又要正，哎呀，邊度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！所以如果你話等發展商可以收翻晒啲單位，然之後可以放翻出嚟賣嘅話，我諗快則根據澳門個法例行咁多個流程，我諗都快則2年後啦，慢則可能3、7年都唔出奇㗎。咁所以唔等得嘅客，咁我又建議你哋趁依家市道低，咁點解唔考慮一下？成個東方明珠區家下，哇！嗰啲海上居啊、海天居、海明居、海上居、君悅灣啊，佢平到嘔電啊！我即買即住係咪先？你可能珠三角7年佢嗰邊都分分鐘未搞掂啊！真係，同埋人哋搞得掂嘅，可能分分鐘亦都唔係咁平賣俾你啊！因為你明㗎啦，發展商都唔係傻仔嚟㗎嘛，市好佢梗係賣翻高價㗎啦，明嘅人就明㗎啦。總之就係各位大老闆要揾筍盤就快啲打俾我啦，拜拜。